原來酒店對面有間鯊魚貓主題71，係鯊魚貓主題嘅71啊！哇！我哋上次冇嚟到，原來喺酒店附近喎。幾多鯊魚貓嘅嘢買？地落嚟揾嘢食啦，第3日，呢個係年29，乜都冇開門。而家去邊度？老麥啊！唯有去麥當勞啦。呢個呢個係漢堡神偷。哇！我都唔知啊，好鬼細嘅你玩嘅。呢個咧？呢個滑嘟嘟啊！你一成個波咁樣。好似你啊，肥到成個波。係啊！我哋最終喺度買咗麥當勞食，你睇下，有呢個，我嗰個薯堡係雞嚟㗎，香港係冇雞。有雞啊呢度。香港係冇雞嘅，得牛。跟住我想學多部吧。個套餐咧係可以加6件麥樂雞同薯條細薯條嘅，唔使一定逼你食咁多薯條。都有奶茶啦。我呢個係檸檬紅茶。檸檬紅茶啦，跟住咧就有麥樂雞啦，跟住仲有呢兩個袋嘅。呢兩個袋係另外買嘅。你睇下個背面，背面。嗱呢個係啦，望下幾靚，價錢賣購物袋。OK， 咁我哋可以開始食嘢啦。我哋嚟到呢個溫泉酒店門口，哇！好似放炮仗定唔知做乜嘢喎咁樣嘅。放炮仗啊！我哋嚟到溫泉酒店門口啦。我哋嚟到呢度大埔啊！大埔商旅啊，係溫泉酒店啊，30度浸溫泉啊今晚。我哋而家去睇下有咩玩先附近，因為我哋嚟到之後一個好荒蕪嘅地方，其實都冇咩做。嚟到金山咧，其實都係有超級市場啦、麥當勞啦，跟住咧前面有披薩克啦，有珍珠奶茶啦，71 Family Mart 牛扒屋，其實咩都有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去金山老街睇下有冇開。呢度咧就係金包里老街，金包里老街金包里老街入口。好，出發。但係其實應該未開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我哋而家經過呢條街去睇嘢。有幾多嘢睇啊！經過呢條街去睇花，我哋而家去揾嗰個公園先。嗰度好熟。你自己行咯。又見到啦，呢個靚啲喎。頭先嗰個有咩啊？有陰影，呢個冇陰影。嗰個人都好多陰影。老街方向，往老街方向。喂，各位街坊你好。Hello。今日金山老街都有開門嘅，可能因為就嚟新年，佢都要繼續開門，賣一啲零食俾人哋過節。我頭先都見到好大間鋪喺出邊，好似好出名咁樣，一陣都試下先。嚟緊呢個麥地瓜，試下呢個麥地瓜好似好正喎。咦，你買咗乜嘢？買一細嘅係咪啊？買一細嘅。好啊，開嚟試下。咩飲啊？百香港，好唔好飲啊？哇！好飲啊！寫住法鼓山啊呢度。咦，係喎。地瓜，呢間係賣地瓜嘅鋪頭。法鼓山。我去咗睇啲舊式玩具鋪，好多舊式嘅，哇！睇牌會睇下呢啲。100蚊台幣。係喎。美食，完全唔知係咩嚟嘅。當地文化玩刮刮樂。
我哋終於揾到呢個中山溫泉公園係睇杜鵑嘅，因為佢有個杜鵑花嘅展覽。雖然我哋都唔係好識得欣賞花，喂，你啲禮貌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室內室溫嘅展場，萬金杜鵑啊！我哋去完金山老街，跟住就去揾海邊嘅地方。而家喺舊金山總溫泉嘅下邊。係啊，做一日總統啊！我去緊一個好荒蕪嘅地方，唔知一定一陣會去到邊度。要。條路逼，因為自己嘅體型太大，所以先覺得條路逼。而家去影兩個心心，係睇唔似㗎。到第一個景叫做88號水碼頭，不過今日天氣唔係咁好。好荒蕪嘅地方，不單止冇乜人咧，就算有鋪頭同埋有樓咧，都係吉嘅。嚟到呢個海邊，今日天陰陰，因為有少少落雨。其實我哋每次去金山咧，都係落雨。睇下啲海水，聽到海水嘅聲音幾清澈，但係好大嚿烏雲喺對面。跟住有個唱緊歌嘅過緊嚟。哇！睇下幾多水？漫遊太空啊！水美漁港，我哋就喺度咁樣行過去，睇下有咩睇啦。啲船好多有個水美燈塔，其實係冇人嘅。而家仲有少少雨。哇！就係咁樣，自己劃分咗個區域叫漁港。呢度有樹嘅喎，不過甩晒。前面望到個就叫水美燈塔。前面好多嗰啲石，呢啲咪海柱。咩叫海柱？如果哋有條橋可以行上去嘅喎，真係。嗰啲壩好矮嘅喎，嗰度橋。我哋去到呢個水美燈塔。實唔實正啊？都好實喎。唔好上咁高啦，危險啊！知唔知啊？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！喂，我幫你影大陣先啊！係啊，好危險啊！唔好上晒去。隻手咧，呢度好痛㗎。落到啊！因為咧，哇，好啲鐵位啊，會唔會做啊？好痛。呢度真係好荒蕪，一個獅子頭公園上面嗰條路都封咗，個漁港呢，有人喺度釣魚，一條橋唔知可唔可以上去呢？就係金山一線天啦，因為安全嘅理由，我哋都唔落去啦，因為落到去
就會跌咗落海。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我帶係呢個金山一線天，就係呢度啦。呢條就係金山一線天啦。過咗金山一線天，咁就過咗嚟呢個另一邊啦。呢度就係金山一線天嗰個位置啦。嗱，睇下就係咁樣行返過去金山一線天嗰個位嘅啦。好靚㗎！哎呀，有人過嚟添。等陣先啊，聽佢影完相。金山一線天，你睇下上邊係咁㗎。跟住我哋落到嚟呢度，又見返呢個位啦。你過去啊！幫你影張相先咯。你睇下企度。整個半年㗎啦。好啊，你企喺度先啦 ，video 嚟㗎。OK，我哋嚟到溫泉旅館酒店，睇下邊間房先。呢間，我哋嘅家庭房。溫泉嘅地方就係咁㗎啦。哦，係會。紫色嘅。哦，咁溫馨嘅。買咗一個火車，睇下咩嚟嘅。哇！呢個犀利啦！我哋喺 Family Mart 咧，可以買到一個火車模型。跟住咧，因為周圍都冇嘢食，所以我哋喺度買嘢食。呢個係叫上邊坐喺度食物。太魯山列車。係。試一個米粉啦，跟住你呢個海底撈嚟嘅喎，你呢個原來。係啊，好似打邊爐咁樣咯，聽一個咁嘅。跟住就係坐喺呢度食。冇錯，好有風味。你搭的士上到嚟，好難揾到架的士，而家就睇到觀音呢個位。到法鼓山佛教園區呢度好似好多嘢食喎，跟住後邊搭車上去嘅，係等車嘅地方啊！我哋唔知喺邊度等車喎，睇下先。鼓山歡迎你，我哋影下個牌先，幾靚。这里千万不能，因为这里是